大家好，想睇下點樣用優惠券慳錢，仲要係免費，快啲入嚟睇下啦！Centimeter 刮毛刀而家14蚊有2包，每包仲有4支添，加埋仲有5蚊嘅優惠券。買 Quest 牙膏而家每支3個9毫9，仲可以用5蚊優惠券，減埋4蚊嘅 extra 筆，真係唔使錢。CVS 牙刷而家每支1個8毫9，仲有2蚊優惠券，咪即係又唔使錢。最後就買呢幾件產品，睇下幾多錢先。OK，check out，睇下幾多錢。Yes。最後睇下幾多錢先，減埋啲 coupon 同 extra 筆。犀利啊！今次只係俾9仙咋，哇！今次慳咗成100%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請訂閱、點讚同分享。